嘗試咧自己喺屋企用 off gel 咧試下整 gel 甲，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套嘢究竟係點用嘅。但係因為我啱啱病完好返啦，咁把聲就唔係咁好，咁希望講得唔係咁清楚，大家唔好見怪啦。首先呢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有咩產品要用到先。電筒型嘅 LED 燈，今次用到嘅 off gel 咧就有以下呢幾支。指甲裝飾方面呢，你可以預備一啲閃粉、閃石，又或者係甲貼嘅。而家我哋一齊開始啦。首先可以用消毒火酒咧抹乾淨指甲表面。而家可以開始用 base gel， 搽好 base gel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用 LED 燈照佢，咁大概每次咧就係照10至到30秒左右。而 LED 燈嘅距離咧，大概就係7至到8 cm。而照燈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兩隻手指咁樣照咧，咁個燈嘅照射程度咧就會比較覆蓋到成隻手指多啲嘅。跟住我最後就會用呢一個姿勢咧，再照多一陣。而家可以開始搽 Color Gel 啦。我個做法咧就會將一啲 Color Gel 點喺個指甲表面啦，然後再用專用嘅gel 甲掃咧搽上去嘅時候咧就會均勻一啲。搽嘅時候咧啲邊位都好重要㗎，如果唔係咧你濕水之後咧就好容易會掀起咗邊嗰啲地方，咁就唔會 keep 得到2個禮拜咁耐㗎啦。仲要注意咧表面要搽得平滑一啲。每次搽完同之前一樣，都係大概照燈10至30秒，跟住就可以繼續搽下一層啦。今次呢個 Color Gel 我搽咗3層呢，就已經出到我想要嘅顏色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再可以補多一層，咁令到個顏色更加飽和。我哋可以搽第一層 Top Gel 啦。之後咧，可以慢慢加上你想要嘅裝飾。等我加返一啲閃粉先。而今次好心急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呢一張少女漫畫嘅甲貼。市面上面呢，比較難揾到呢一種主題嘅甲貼嘅，咁所以睇起嚟呢就會比較特別啦。貼上閃石，閃石呢，我喺深水埗批發嘅地方買嘅。貼好晒裝飾之後呢，又可以照燈啦。
後再補多1至2層 top gel。照埋燈，等佢硬化之後就大功告成啦。抹返喺指甲表面殘留嘅 top gel。靚 gel 甲就成型啦。我自己呢，要湊小朋友就冇咁多時間，成日走出去整 gel 甲啦。咁但係有咗呢一套嘢之後呢，我自己而家喺屋企都可以設計我自己心水嘅 gel 甲。整完之後呢，每次大概就可以 keep 到2個禮拜啦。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